Hello，大家好啦，咁話都真係好耐冇拍片啦，係啦，我諗對上一條片應該2、3年前左右，係啦。咁咧，之所以咧今日會拍翻條片咧，係因為咧我最近想揾翻一隻扭蛋就放喺台頭啦。咁但我就發現咧，因為上次我去完日本就去咗埼玉縣啦，3月嘅時候，咁咧我就買咗好多嘢，然後咧就將佢成功咧塞晒落呢一個櫃度。咁但係後尾就發現咧，因為塞得太入啦，我完全揾唔到啲嘢啦。咁我就諗緊會唔會其實我拍條片俾自己睇翻，到底邊一層係放啲乜嘢收藏會比較方便啲，我去即係之後再揾嘢啦。咁咧就順便即係見到之前呢幾個月前都好似有人 comment 啦，就話想我睇即係睇翻我拍片咁樣。咁我就諗，不如都作為一個記錄啦，咁就俾自己去睇翻到底呢度係啦。呢個櫃咧，我專係放光之美少女嘢嘅，咁就有3層啦，全部都係玩具型，即係玩具類型嘅嘢啊，扭蛋嗰啲啦。不過就大型玩具比較多嘅，係啦。咁我就諗緊要唔要喺度拍條片，咁順便就當係一個 collection 嘅介紹咁樣咯。咁咧，我就都未清楚呢個系列會有幾多條片啦，因為咧都好視乎我每一次抄到個櫃有啲乜嘢，係啦，同埋咧都 update 下個近況啦，就係其實我都已經開始返工啦，咁所以咧係啦，我就得閒嘅時間都比起以前再少啲啦，咁可能就係得禮拜六日呢啲時間喺屋企咧，咁就抄到啲嘢就可能會拍少少片介紹啦，但係就其實更新嘅嗰個速度一定冇以前咁快㗎啦。即係其實之前都唔係叫快，不過咧就一定即係相比起之下啦，咁就而家一定慢好多。同埋其實 IG 咧我都發現自己都 hea 咗好多，都冇乜點樣 update。唉，咁所以就睇啦，今日咁難得興致勃勃，有啲即係想心喐喐上去拍翻片咧，咁就拍咗先。係啦，咁咧首先就會同大家介紹咗面前呢一堆嘢先啦。咁其實就唔算話好多嘅，不過就係我今個月3月嘅時候，sorry 係今年啊，今年3月嘅時候咧，咁就喺埼玉嗰度買翻嚟嘅一堆收穫啦。其實我冇諗到埼玉原來會買得咁多，不過其中一個原因咧係因為我有一日就要搭翻車，咁就懷疑自己應該係搭錯線啦，咁咧就出咗去新宿。係啦，就發現咧新宿，哇！真係太開心啦，因為有 K-book 啦，咁所以咧就當我落咗車之後咧，就九衝過去呢個 K-book，然後咧喺佢臨閂門之前咧就買咗一紮啦。咁不過呢一度就有少少係 K-book 嘅，咁但係就都唔係全部啦，有啲就喺其他鋪頭嗰度買嘅。好啦，咁事不宜遲就講咗先啦。咁首先咧就有面前呢度4個襟章啦，咁呢度咧就係喺 K-book 嗰度買嘅，咁呢個就係 Max Heart 啦，呢個係夏尼路米納斯。之後呢兩款咧係上年佢哋有一個 pop up store，咁就係同啲好似 cafe 聯成定唔知點樣嘅一個襟章啦，咁就係呢個係米波啦同埋露露嘅。咁之後咧，面前呢一啲咧就係扭蛋類型嘅嘢啦。咁首先就有呢個 Max Heart 咧，好迷你嘅一個變身器嘅一個扭蛋仔。咁佢咧打開咗出嚟咧就係咁樣樣嘅，佢都好精緻，同埋啲色都做得好似係啦。咁然後呢兩款咧就係個變身器嚟嘅，咁冇記錯都係扭蛋嗰啲係咯款嚟嘅。咁咧上面都係可以轉噶啦，同埋咧就係又係有啲掣，咁呢個都可以撳嘅。咁就有齊晒無天使啦，同埋就係花天使。咁然後呢一個咧就係魔力轉轉環啦，係初代嘅嗰個攻擊嘅武器嚟嘅，冇錯啦呢個。咁就呢度就撳唔到嗰啲掣係啦，不過呢一個上面呢一個心形咧係可以換嘅，係啦。咁我就將其他嗰啲配件咧，即係包括係Splash Star 啦，同埋呢一個初代嘅嗰啲係啦，嗰個心形咧，咁就放咗喺呢度嘅，同埋個魔術貼係個手環嘅魔術貼都放咗喺度啦。咁呢個盒咧都係喺 K-book 嗰度買嘅，因為都好平，就真係大概110 yen 度咯。咁通常咧去旅行咧，我就好中意用呢一種盒咧去裝嗰啲牙線啊，或者係啲棉花棒咁樣，我就覺得呢個 size 係啱啱好咯。咁我通常去旅行咧就會用嗰個 Cure Berry 嗰個款嘅，因為我都之前抽中咗啦。咁呢個就係 Cure Bloom 嘅。咁然後呢一個咧都係買翻嚟嘅一個扭蛋啊。其實我唔記得咗係咪扭蛋咧，定係另外新出嘅，即係都唔叫新啦，都新咗一排嘅一款，你當係迷你版嘅變身器啊、攻擊武器嗰一類咧。其實我有時就唔係好分到，因為都出得好多。咁但係呢個就係 Heart Catch 嘅嗰個嘅棒啦，係咯，我覺得佢做得好精緻，同埋呢個 size 我覺得啱啱好咯，即係又唔會話太大，唔會太細咁樣，係啦。
咁之後咧，扭蛋方面就仲有呢兩款啦，係啦。咁佢就應該係嗰啲你當眼影又得啊，highlighter 又得啊，然後胭脂都可以嘅。咁就呢一個係露露嘅款啦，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嘅冇天使係啦。咁打開咗出嚟可以俾大家望下啲色嘅。其實冇天使嗰個咧隻色就有啲尷尬啦，即係其實當然呢啲唔會用嘅，只不過係佢隻色可能因為要跟翻本身 character 嘅顏色啦，所以呢個就係藍藍地、綠綠地咁樣樣咯。實物就綠啲嘅，係啦。不過呢啲就唔係好知點用，所以係草嘅啫。咁然後呢個就正常啲啦，露露嘅款，粉粉地、閃閃地嘅，同埋咧佢都算幾厚，我覺得個盒咁都幾靚啦，係啦。咁之後咧就去咗一間鋪頭咧，佢係專係300幾 yen 嘅，390 yen好似啲嘢都係，我唔係好記得叫咩名啦。咁咧就買咗呢一啲係同Splash，sorry 係同 Fresh Pretty Cure 咧合作嘅一啲商品啦，咁都係好幾個月前噶啦。咁首先就有呢一啲係文件夾啦，係啦。咁咧佢就雙面嘅，呢度你見到係Passion 同埋 Peach 啦。後面咧佢就係咁樣樣嘅 Pine 同埋 Berry 啦。咁 Berry 同埋 Passion 係一 pair 嘅，係啦。呢個都係官方朋友組啦，係啦。咁呢個咧就係貼紙啦，咁佢連埋個 zip 袋嘅。係啦，咁咧後面嘅貼紙就即係 show 晒出嚟啦，又齊晒呢啲款嘅，係啦。我覺得上排就靚過下邊嗰啲咯，係啦。咁同埋有希豐啦，同埋有塔多。咁之後呢一度咧都係嗰一個系列嘅商品嚟嘅，咁即係頭髮嘅夾啦，係啦。咁佢又係將即係 Peach 同埋 Passion 就放咗一齊啦，Berry 同 Pine 都係一齊嘅。咁今次呢一個咧就係即係單面㗎啦，係啦，就唔係雙面嘅。不過呢啲都唔會拆出嚟用噶啦，都唔捨得用，同埋就其實都好難襯嘅。又講真，即係除非去啲 event 嗰啲就類似又唔係話 cosplay 嘅，但係 dress up 到好似啲中意嘅 character 啊，或者魔法少女嗰啲就有機會用到。不過就通常呢啲我都係儲嘅，係啦，都唔捨得用啦，即係拆咗個包裝都唔係好捨得。係啦，咁之後上面咧就有呢一度啦，係一啲卡嚟嘅，咁就大部分都係喺 K-book 啦，咁同埋就有啲係抽翻嚟啦，包括呢張貼紙，貼紙就抽嘅，係啦，咁樣樣咯。咁之後咧卡咧就有呢個校服啦，然後呢個係精靈啦，之後仲有係Cure White 同埋 Shiny Luminous 咁樣樣咯。咁呢啲咧其實就通常我都係買翻嚟嘅，我就好少喺香港抽，因為一來本身卡就唔算話我最中意嘅嘢啦，係啦，即係我比較偏向儲啲玩具多啲嘅。咁第二咧就通常咧初代嗰啲角色都炒到好貴㗎啦，咁所以就通常我喺 K-book 咧，佢一張都好平啫嘛，即係最多都係200幾英，咪就照買埋啦，又唔使抽咁樣樣，係啦，就直接買埋個款啦咁樣。不過就相對嚟講，可能比其他人咧，咁我就會遲好多個月先儲齊咯，或者有時根本都儲唔齊咁，但係就即係對我嚟講又唔係話好緊要嘅，咁我主要都係即係想要嘅啫咁樣樣咯，係啦，咁仲有最後呢一批啦，咁咧。首先呢個杯墊咧就係之前終於抽中咗嘅，係啦，咁就係好似一個初代嘅變聲器啦，咁上面有尾波啦，係呢個好得意嘅其實，係啦，咁佢就薄薄地一片咁樣樣咯，係啦，下面個袋咧就係我純粹攞嚟裝住呢一啲嘅即係奇玉嗰度買嘅嘢咁樣樣咯，所以我就一直都喺度揾緊呢個袋咯，喺個櫃度。咁之後咧就係一個零食鋪頭啦，就買咗呢一個卡套，咁啊終於抽中咗 Cure White 啦。我之前嗰個係 Cure Bloom 嚟嘅，咁嗰個都有勾過出街啦。不過咧佢好快咧上面呢個扣都甩色咯，係啦。咁不過都正常嘅，因為你即係我每日都 keep 住勾住同一個卡套，咁就即係刮得多都會花啦，係啦。咁但係呢個 Cure White 就唔會用嘅，就自己 keep 住啦。但係佢真係我覺得做得好精細咯，又係佢嗰啲 pattern 啊。同埋啲顏色嘅配搭都好靚咯，係啊，即係我覺得就係 Cure White 咧，或者係初代就係好俾到一種簡單得嚟又好有華麗嘅感覺啦。但係亦都同時間你透過佢嘅可能顏色啊設計咧，你就好睇到嗰個人嘅嗰個性格啊嗰啲嘢，咁我就覺得即係好中意咯，係啊。咁去到最後呢一度咧，咁就係嗱，我本身咧要揾呢幾袋嘢，係因為我就要揾翻呢兩隻嘅扭蛋，因為最近咧我就終於買埋呢個黑天使坐喺度嘅呢個擺設啦，咁我諗住儲齊一 set 啦，咁就諗住放喺我公司嘅枱頭啦，係啦，咁但係咧我就前排就 keep 住係咁揾呢兩隻，因為都揾唔到咯，咁就終於今日趁得閒啦，咁就係啦，再打開個櫃，咁啊抄入少少就終於俾我揾到，同埋呢一個咧。
我都諗住拎翻公司，因為呢個係貼喺嗰啲電腦嗰啲 mon 度咧。又唔係 mon 嘅，即係黐住喺後面咁，你就好似見到有個頭突出嚟咁樣咯。我覺得呢個好可愛啊，係啊。本身我都唔知呢嚿嘢係咩嚟嘅，但係後尾就終於睇到個用途咧，咁就覺得真係好適合我啦。係啦，咁都介紹埋啦。呢兩隻扭蛋咧就係呢個 Shiny Luminous 啦，咁啊拎住就係寶輪啦，係啦。最欣賞佢就係可以坐到台咯。然後呢個咧就係雪天使，係啦，攬住就係米波啦，係啦。最近都要撈一撈到底係米波定美波，都太耐冇講過佢哋啲名，係啦。之後仲有呢個就係咧喺唔記得咗，呢個就唔係 K-book 嘅，但係就買咗呢一個咧好似15週年啦已經係啦嘅一個咁樣嘅 charm 啦，係啦，覺得好靚，因為有黑天使喺度，純粹中意嘅角色都喺度，咁就買咗呢個啦。之後咧就仲有呢一個係啦。Max Heart 造型嘅一個變身器嘅一個鏡嚟嘅，係啦，打開咗咧就係單面噶啦，係啦，好啦，我會陣間 blur 翻自己個樣噶啦。咁呢個就係黑天使，呢邊就雪天使嘅。咁仲有呢一個就係頭先話390 yen 嗰間鋪頭買嘅，咁就係一個希豐嘅環保袋啦，係啦，幾開心抽中咗佢，因為我覺得其實幾 cute 咯，呢個 design 啦，同埋啲顏色都即係好溫和啊，望落去。可能咧而家手機睇會再淺色啲，係啦，其實佢實際咧就橙少少嘅，係啦，不過咧就係咯，我覺得以環保袋嚟講，呢個都算幾高質。咁佢嗰陣時咧就係以一個好似盲袋嘅形式抽嘅，咁所以你就唔知係咩款啦，咁要買咗打開咗先知咁樣咯。咁我覺得好，即係我覺得都好彩啦，唔係抽中塔多咯，我比較中意希豐多啲。咁最後咧就買咗呢個索繩袋，係啦。咁其實咧，我覺得以佢嘅質素嚟講都幾，即係算係幾高質啦。因為咧，佢入邊有一個呢一層布啦，係偏硬身嘅，所以你摸落去咧，佢係個袋係好挺身噶咯。係啦，咁出邊就係啲絨啦，係啦，咁咧就係Fresh Pretty Cure 嘅樣啦，咁其實都係頭先嗰啲夾啊，你見到佢都係 keep 住用翻同一張圖嘅啫，咁但係都 OK 啦，即係係啦，因為佢配埋呢個紫色嘅背景，咁同埋呢個索繩袋嘅大細都幾唔錯，我覺得都就係可以裝得晒呢度咁多嘢咯。咁咧後邊就係佢哋嘅剪影啦，我覺得都算幾靚嘅，呢個都出得係啦，就寫住 Fresh Pretty Cure 啦。好啦，咁最後咧就呢個旅程咧，我都仲有買到另一樣嘢嘅，咁就係呢一個啦，係啦。黑天使呢個就真係初代嘅一個 figure 嚟嘅，應該景品嚟㗎啦。即係其實我都唔係好識分呢啲嘢，但係就好平㗎咋。呢個好似係港幣40蚊到800 yen，我記得冇係啦，冇記錯的話，超平咯呢隻 figure。咁嗰陣時咧就係死啦，我唔記得咗喺邊間鋪啊，但係即係又係嗰啲二手中古嘢嘅鋪頭咧，咁就見到佢哇成盒完整㗎喎，咁就賣到咁平，咁所以就一定要買埋啦，係啦。咁就其實雪天使都有嘅，都賣得平，不過最平都係黑天使咯。咁所以就見到咁平，真係冇可能唔帶翻香港，咁所以咧就買埋翻嚟啦。咁佢都有放喺我個櫃嗰度嘅，不過頭先個opening 咧我就拎咗出嚟咁樣樣咯，係啦。咁至於咧呢個奇玉苑，其實我都仲有買其他嘅光美嘢嘅，不過又唔叫最多嘅，但係就。一來都買得多嘢啦，二來就比較大部分嘅嘢都係喺呢度咯。不過比較大件啲啊，或者覺得再珍貴啲咧，就今條片未介紹，係啦。咁如果有機會嘅話咧，到時再拎出嚟同大家分享啦，係啦。今日最主要咧都係想拎翻呢兩隻嘅扭蛋同埋呢一嚿嘢啫，係啦。咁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係啦。希望我單手揸機咧就唔好暈到大家啦。因為我都真係太耐冇拍啦，但係我覺得而家就咁睇咧，其實我個手機應該都拎到好震咯，希望唔會好似拍咁順咁啦。好啦，多謝大家，拜拜。